今日係6月5號嚟到首爾嘅第2日，咁啊行咗一下呢度一個好繁榮嘅好有石屎森林 feel 嘅 city 嚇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後邊好多好高嘅 building，但係突然間會有一個叫做送禮門嘅古典建築喺呢度，係我哋應該係明朝嘅建築物嚟嘅。係咪 Ming Dynasty 㗎？其實 Ming Dynasty 朝鮮啦。哦，朝鮮啊！咁就佢哋啱啱做緊個儀式，好多人同佢影相喎。啱啱我都同咗嗰個中間嗰個人影咗相，好酷啊，好靚啊！韓國都佢哋保持啲遺跡，保持得好靚。